嘅主持人啦。好啦，喺呢個機會咧，當我完咗呢套劇之後咧，我要問下大衛女王啦。嘿，大衛女王啊，你係今次嘅主角嚟噶。係啊，你覺得你嘅表現係點樣呢？我嘅表現梗係好啦。但係喺今次個劇裏面咧，我哋係冇結局噶喎。你覺得咧，你可唔可以喺生命冊上面留低你個名字咧？喺起初咧，我以為我係尊貴嘅女王就可以有生命冊喺裏邊有我個名噶啦。咁點知原來唔得㗎喎。咁跟住咧，阿天使話俾我聽，原來要信主耶穌得永生先可以喺生命冊上面有名噶。咁跟住咧，我就信咗主耶穌啦。呢個真係一個好好嘅見證嚟噶。如果下一次你有份參與嘅時候咧，你會唔會參與我哋嘅巡迴演出呢？我一定會啊！哇，好大磁場啊！好啦，多謝你啊，大衛女王。